大家好，我係 Edwin，歡迎收睇我嘅頻道。今日打龜，所以教大家綁鈎74D，直接就到馬料水碼頭。不過要等車，要等好耐，要較啱時間。落咗巴士之後就去隧道，左邊同右邊就係新舊碼頭啦。馬料水新碼頭，跟住話見到個新手工，跟住我哋吊絲筒，今日我哋吊住慢線。好，大家好。事因呢，琴日去咗新馬料水碼頭打龜，撞到兩個新釣友，唔識綁鈎喎，佢叫我綁鈎，幫佢綁鈎，所以呢，我就應承佢啦。我拍條片係教大家綁鈎，獻醜獻醜，有啲咩唔啱就可以提出意見嘅，意見接受，態度照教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今日就教綁鈎同埋綁擰圈，係啦，預備咗一個大鈎先。好，其實係有分嘅，你見到呢個呢，有個圈圈嘅。如果買鈎嘅時候呢，你見到管褲呢，就即係有個圈圈啦。如果冇管褲嗰字呢，佢係直鈎嘅，嗰個就難綁啲嘅，有個卡扣咁樣嘅類似。咁呢個就新手就容易啲啦。好，首先線啦，鈎向線嘅方向，我自己習慣啦，因為咁樣應該係比較容易啲，冇咁棘手嘅。好，穿落個圈圈嗰度。好 ，OK， 好，放長啲線，咁你容易綁啲，到時剪頭剪尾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呢度留一個圈圈，揸住佢，係啦。跟住我哋轉4至5個圈就好夠噶啦。因為2、3個圈呢就有機會甩出嚟嘅，如果你中到大魚就會斷啊、鬆啊、成啊咁樣，所以就4、5個圈呢，4至5個圈就足夠噶啦。好，4個圈，好，5個圈，好，跟住將個線頭喺後邊，喺個圈嘅後邊穿返出嚟。好，跟住就兩邊都收線，係啦，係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咁兩邊收實，扯實佢，係啦。咁呢啲線頭多咗出嚟嘅，就剪咗佢，係啊。你咁樣叮叮咁少少就 OK 啦。如果太長呢啲咧，就有機會咧，你會棘到你嘅線啦，係啊，就好棘嘅。好，綁鈎就係咁樣啦。好，跟住綁擰圈，其實我自己比較懶啊，用同一個方法，亦都冇咁易斷嘅。係啦，我用鞋帶紅色嘅方便大家睇，一樣見到個圈，呢個係擰圈啦，8字擰圈啦，係啦，跟住穿落個窿度。好，又係長少少啦，你新手就長啲就容易搞啲，留一個圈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就冇個鈎俾你綁，淨係綁喺條線嗰度啦。就轉線度，好，1個圈、2個圈、3個圈、4個圈，好，5個圈啦。
跟住都係一樣喺個圈嘅後邊穿返出嚟，揸住佢，跟住兩邊索。OK， 係啦，兩邊索。呢個冇綁得咁靚啊。OK， 好，一樣將個線頭剪咗佢，剩翻少少，係啦，又唔好剪平佢喎，一陣間好容易會甩出嚟喎，剩翻少少 OK 啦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嘅頻道，歡迎留言、訂閱，你嘅訂閱係我出片嘅動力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